Hello，咁多位同學嗱，繼續有我 Lawrence Sir 喺度啊。咁啊嗱，上回我哋咪講到呢個profit and loss statement，就話如果收入有100萬，咁啊使咗50萬，係咪剩低有50萬？咁於是乎佢就報出嚟咧，就話自己賺50萬喎。咁啊聽落好似好好啦咁啊，但係無論做生意又好，做投資買股票都，其實係咪無非都係想賺錢啫？錢到咗自己手先至係路啊嘛，係咪？咁其實咧做生意對呢樣都係冇分別噶。咁啱啱咪俾咗個例子嘅嗱，我哋自己收入有100萬啦，講下咁，但係即係譬如開支供樓各樣咧，用50萬一年嗱，咁你講就講話賺到50萬喎，咁於是乎你覺得都有錢儲有錢賺喎，同唔同意？嗱，咁記得係大錯特錯，因為係有時間關係㗎，年尾俾100萬你。但係中間你 keep 住要嘔50萬，咁你都死啦，係咪？咁公司都有呢個特徵，我話同唔同意？咁於是乎，其實係要睇乜嘢咧？係要睇第二個報表。第二個報表係咩？綜合現金流量表。記得中文係千變萬化，咁英文叫 cash flow statement。呢個綜合現金流量表先至係我哋真真正正要睇嗰樣嘢㗎。咁因為點解咧？好多公司報話自己嗰個 profit and loss 係可以報賺錢，但係實際係蝕錢，即係話明賺就實蝕嘅。咁但係倒翻轉都有呢啲公司報出嚟就話蝕錢，但係其實暗解係賺錢嘅喎。咁呢啲叫明蝕就實賺嘅。其實就好影響報出嚟啲每股盈利啊，或者所謂啲 PE 市盈率嘅計法係可以完全係錯，冇關係㗎。而家呢一節咧，我哋就睇睇究竟呢個現金流量表點解好嘛？繼續同大家咧翻去呢一個表度睇睇。呢個咧又係騰訊啊。啱啱咧喺騰訊咧，我哋就做咗呢個叫 P&L statement 啦，呢個叫綜合收益表。咁你記得咧，佢最後就話自己賺嘅錢咧，我 highlight 俾你睇睇啊。好啦，咁佢就話自己咧。224822呢個係佢報出嚟賺嘅本公司權益持有人記得權益呢個字即係擁有人啫咁啊唔需要特別擔心咩叫權益權益英文叫 equity， 即係股東好冇？好啦，224822就話佢賺嘅錢好啦，咁實際係乜嘢咧？咁我要高呼咯喎，click 呢個叫綜合現金流量表，一飛到嚟一版啦。OK， 好啦。呢個叫咩咧？綜合現金流量表 cash flow statement 記得我哋啱啱第2條片就已經同大家分享過噶啦呢個點睇？好啦，綜合現金流量表係望乜嘢咧？就最緊要係睇呢個字嘅，叫做經營活動所得現金流量淨額。好啦，咁係175,186咧。先係佢真相嚟嘅，即係真正靠做生意袋咗落袋嗰啲錢啊！175,186好啦，喂175,186，頭先係幾多錢話？睇睇啊，頭先係咧175,186，頭先係講緊呢條數嘅喎，224822，頭先係 OK， 好啦，22,400,000，依家得17,500,000啫喎 ，OK 嗱，好啦，即係頭先我講嘅情況就係明就話賺好多。實際賺就比較少 ，OK， 好啦，咁呢個就係叫咧經營所得現金流量淨額。咁你有時咧就會見到啲咩咧？有時你就會見到咧負數啦，括弧就係負數嚟嘅 ，OK， 咁你見所得稅梗係要俾出去啦，逢係俾出去嘅都係負嘅，都係括號 ，OK， 好啦，你見到騰訊咧都好，佢都係叫正數，但係你應該留意到留唔留意到個 trend 咧？跌緊啊！2020年嘅時候咧19,400,000啊嘛，係咪？2021年咧17,500,000 ，OK， 跌緊落嚟喎。咁你哋打醒12分精神咯咁因為咧，原來跌騰訊即係點啊？賺錢賺落袋嘅錢咧少緊，你話好定唔好啦？係咪好似麻麻地好啦，呢個就係一個 cash flow statement， 非常非常之重要同我哋投資，同我哋做生意咩都好咧，錢梗係接到自己手先係堅錢啊嘛，同唔同意？咁咧越多越好，好冇？咁多同咩比啊？咁我哋上堂就會去學噶啦好啊，咁翻嚟又睇下呢個係阿里巴巴嘅財務報表睇一睇你咧就會寫住咧歸屬於普通股東嘅淨利潤，我 highlight 俾大家睇下。好啦，你會見到佢就係喺呢一度啦，
14.9萬啊，就15萬啦。咁啊，唔同嘅時段啦，睇睇先啊，邊年打邊年嘅咧，望一望翻上去先，係啦，嗱，俾大家睇睇。好啦，2021、2022 ，OK，好啦，咁啊，2022啊橙色啦，咁啊，咁你見到咧係咩咧？咁嗱，你望下2021係咁嘅，2022係咁嘅，啊，咁你話大唔大劑啦？呢個阿里巴巴係咪賺少好多錢啊？吓，咁啊。哇，其實真係差咗好多㗎喎，喺2022年都係人民幣嚟㗎，大家吓。好啦，咁啊嗱，你知佢差咗好多啦，但係會唔會有明蝕啊、實賺啊，或者明賺實蝕啊？嗱，咁你就要去睇咯。OK，好啦，咁啊睇咩啊？記得 cash flow statement。好啦，咁啊碌落去啦。通常個次序都係咁樣噶啦。啊，先係 profit and loss。跟住係講身家嘅 balance sheet，咁我下一條片再講下。咁啊呢個 balance sheet 好啦，balance sheet 都唔好睇佢咧，就睇咩咧？咁啊叫 cash flow statement，通常喺最尾嘅嚇。好啦，嗱呢個叫合併現金流量表。OK，好啦，咁你睇到2020、2021、2022咁啊好多數喎，阿 Sir 係唔使擔心，佢加咗個總量出嚟啊。OK，好啦，呢個就係佢個總量啦。啊，好啦，你會見到咧係幾多咧？142,759。呢個就係佢2022年嘅總量。好啦，嗱比較一下，2020都有106,470，佢都係跌，咦？但係都唔係跌咗好多啫喎，佢同上年比都係跌嚇。咁但係你話同2020，咦？又好似又差唔多喎，180就變咗142。好啦，咁你記得180、142咧，即刻嗱聲去望翻佢個 profit 先啦，去翻頭先睇啦，180、142咧，睇睇下，係啦。嗱，望一望啊，頭先呢一度啊，歸屬於歸屬於股東嘅普通股東嘅淨利吓。嗱，你望下2022係咁14.9萬，依家話6.1萬，但係其實都唔係堅，即係咧 cash 其實係賺多咗啊，阿里巴巴吓，咁啊嗱報出嚟就少吓。實際就係賺，於是乎就咁眼睇落去咧，咦就會覺得個 P/E 就會比起2020貴咗好多噶，啊，因為賺錢少咗嘛，係咪？但係實際嘅真相又好似又唔係咁喎。好啦，咁於是乎有冇啲投資機會咧？咁咁啊，我哋就留待我哋課堂嘅時候咧，又再計下數啦，大家好唔好啊？咁啊，嗱呢個咧係關於嗰個cash flow 嘅 statement 嘅一個關注嘅位嚟㗎啦，好重要㗎嚇。咁啊，好多公司就記得可以話自己賺錢，但係最後可以執笠嘅，因為現金流頂唔住啊，斷血啊嚇。同我頭先講嘅一樣啫，賺100萬啊，支出50萬，你覺得冇嘢，但係時間係好有關係，即係個 cash flow 係好有關係嘅現金流嚇。咁呢個咧就希望你哋能夠掌握嘅一個報表嚟㗎，相當之重要嚇。咁裏邊有一啲嘅細節，我哋都想抽出嚟學㗎。咁啊嗱，我課程嘅時候咧就會教大家，有啲咩數字咧，抽絲剝繭一下，你就知道佢嘅真相啦，好冇？咁啊嗱，唔使俾呢啲咁多字嚇親先啊，好冇？好啦，咁啊嗱，今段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咁我哋咧下一條片咧，我哋會關於一間公司嘅身家究竟點睇啊？係嘛？咁啊嗱，身家裏邊咧有分幾樣嘅，一個係資產，一個係負債。咁我下一條片再同大家講嚇。咁啊嗱，休息一下啊，refresh 一下自己啲思想。咁啊，繼續進入長勝之後，好冇？咁啊，下條片再見，拜拜。